各位朋友大家好，今日係2025年嘅11月5號。今日想同大家講嘅嘢咧，就一個四字嘅成語。咁點解會引起我想講呢個成語咧？事緣就咁樣嘅。咁咧，小弟咧每日咧都睇幾段 YouTube 嘅片啦。有啲好出名嘅 YouTuber 啦，有啲比較上冇咁出名㗎啦。咁但係唔知點解佢哋不約而同地咧，呢一個星期啊，個兩星期成日睇一個傻大姐個名喎。咁其實傻大姐個名其實唔關我事嘅，因為我又唔識佢。咁我都唔知佢哋有乜好講，硬係成日都講到佢又話由呢個界別無端端又想話轉去第個界別去選舉參選乜乜。咁但係呢啲都唔關我事嘅，因為我都冇乜，我都唔識啊。老實講，我真係唔識。咁但係呢個女士嘅形象咧，令我諗起一個舊同事。我舊同事我估計其實佢今年應該嚟講個歲數都應該超過40或者差唔多啦。咁我識咗佢好多年㗎啦。咁但係呢幾年咧，差唔多呢10年8年啦，都冇同佢聯絡㗎啦。咁因為大家嗰個離嘅環境唔同咗啦，又轉咗工啦，大家就冇乜接觸啦，所以好少聯絡。但係我從呢個同事，我諗起一樣嘢，因為當日同我同事嘅時候咧，我經常性就同佢講一啲嘅四字成語，同佢喺對話裏邊。咁但係佢扮到好似好無知咁樣，佢唔係10歲喎，講緊當年佢都係20歲、20幾歲㗎咯喎，佢好似連啲四字成語乜東東都唔知喎。咁我諗緊，今天小朋友仲讀緊四字成語，點解你當年你讀咩書㗎？老師教你，教完你之後咪白費心機咯。我同你講啲成語好顯淺，佢都唔識㗎喎。但係佢係咪真係唔識我唔知啦。但係佢扮到好似一個傻大姐咁，你可以個傻大姐同依家呢一個佢哋成日提嗰個女士咧，個形象都幾似，樣又幾似啦。咁嗰個外表嘅行為都幾似咯。咁亦都個傻大呢個同事咧令我諗起就係話，我哋細個咧有本漫畫書叫13點啊，係啦13點，或者我細啲嘅時候睇蕭芳芳喺電視做嗰個林雅珍，個形象差唔多嘅。當然林雅珍就唔靚女啦，呢個就靚女好多啦。咁但係嗰個外表行為好似都有少少似咯。而我同事咧就同依家呢個佢哋成日講嗰個女士咧，就10成都有7、8成相似㗎，包括埋嗰啲笑嘅時候嗰啲行為表現啦、講嘢嗰啲説話啦，都好類似㗎。咁所以導致我引起一個問題，我就想講啦。佢話啲成語佢唔識，乜都話唔識，唔知又覺得個老餅講成語。咁所以我今日想趁呢個機會咧，同大家介紹一個成語，就叫鋪天蓋地。點解講呢個成語咧？因為近排我揭開，唔好話揭啦，我上網睇開新聞或者聽一啲 YouTube，都係講嗰個女士，即係鋪天蓋地講嗰個女士。咁所以我就話想同大家介紹呢個四字成語啦。咁喺上網睇鋪天蓋地咧，就係佢仲有一個意義嘅，就係個來勢好猛啊！唔止廣泛性喎，來勢好猛。咁諗起我聽嗰啲 YouTuber 講，呢個女士多數都入到選㗎啦。咁所以我就講介紹就係鋪天蓋地4個字。如果大家覺得我講得唔清楚呢4個字嘅意思咧，大家不妨上網查下點解點樣用，其實係好好用㗎。多謝各位，拜拜。